好啦，邊個 ？Casey，謝謝。我俾獎。咁最近我諗見你嘅 fans 都幾百人，會唔會啊？都係啦，因為最近有好多喺唔同嘅商場嘅 show 啦，咁佢哋都好支持我咁樣，所以都見到佢哋㗎，係咪啊？其實頭日都見過喺九龍城廣場唱 K 馬拉松，咁我發現梁 Casey 咧唱歌真係好叻。多謝。其實呢個英文歌可以唱6分幾鐘咁喺度唱。多謝。係啦，咁由你平時不如介紹下你自己，可能你啲朋友咧都未必咁認識啊嘛。咁啊，你係譬如即係加入呢行或者點樣？我就其實嗰陣時仲讀緊書嘅，仲讀緊大學。咁即係一路讀嘅時候，就一路 part time 咧，就係幫啲監製唱 demo 歌啦。咁人唱下就俾而家嘅唱片公司發覺咗，就係咁樣入行。係啦，咁啊，同之前咧，我記得譬如喺4月節月嘅期間，啲巴士度都見到你嘅樣。哦，喺地鐵嗰度咧，又會即係見到你個 MV 喺度播啊，嗰首火嘅歌。咁我見你跳咗個 dance 好叻㗎嘛。都係興趣咁樣形式去學下咯，但係你話去到係咪專家咁就真係唔係嘅，即係都要跟老師去慢慢學。我每一次見阿 Casey 都好有研究思維，如果學到你一半咧就好啦。好，有冇嘢話歡迎我？係啦，我想問下 Casey 啦，第一次你係第一次嚟㗎嘛？係啊，感覺如何？呢度一對住個街嘅啫嘛，喺個商場唱歌嘅第一次喎。我覺得呢個幾開揚咯，即係個門口好大，好大。幾正我個 feel 同埋，所以應該人來人往咁樣一路都同佢哋唱咯。係啊，你望住條街唱或者係一巴士經過，佢哋真係差啊！係啊，可以對住佢哋唱嘅。咁你幾開心用緊數碼產品㗎咩？有啊，因為我自己都有寫歌㗎。咁我變咗寫歌就會用電腦啦，咁就會用我嘅synthesizer 嘅鋼琴啦。咁之後電腦入面都有唔同嘅 software，一個就係用嚟錄音嘅，一個就係用嚟做 MIDI 嘅咁樣。咁所以喺寫歌上面都經常用到。咁同埋另外我自己又好中意寫 blog 㗎嘛，咁我就成日喺度不斷去到邊都拎住部相機影相嘅，周圍影乜都影，嘢食又影一餐，見到有隻好得意嘅貓仔又影，見到自己喺度自拍嗰啲咁樣，因為好想放多啲相上 blog 度同大家分享。我都係啊，你都係。見到可以同朋友食飯咧，就會喂唔好食住先，影張相。係啊，影完先好食，咁就會整亂咗啲嘢。咁就會成日喺個 blog 度，今日去食嗰啲雲吞麵啊，係因為好多間冇雲吞麵嘅都要食晒啦。你頭先嘅人佢一定係自取，因為早兩日食大閘蟹，佢